好啦，今日咧就出嚟行商場啦，喺吉隆坡嘅。咁啊，因為我要之前買咗嗰個咪，到而家先有得換，咁咧就所以要出嚟換呢個咪。咁啊，電子產品喺呢個世界上邊咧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㗎啦。相信冇咩地方唔需要電子產品嘅。咁啊，電子產品嘅專門嘅商場咧，亦都係應該每個城市都會有啩。咁今日咧係年初五啊，年初五。好啦，入咗嚟商場咧，我哋先落樓下睇下先，落樓下睇下，跟住咧逐層咧就影下俾大家睇下。咁呢個商場佢有自己嘅停車場啦。咁我咧就拍咗喺 B2嘅，拍咗喺 B2。咁咧，我由停車場一上嚟咧，呢度咧就好多嘢食嘅，咩類型嘅嘢都有得食嘅。因為我哋而家出咗嚟呢度係 KLCC 附近啦嘅一個專係電子產品嘅商場。咁呢度咧 KLCC 附近呢個區咧就乜嘢人種都有嘅。唔同類型嘅人種都有，即係唔同類型嘅種族啊，唔係人種。所以呢度食嘢咧，睇啲餐廳就知㗎啦，咩類型嘅食物都有，有馬來式啦、印度式啦、韓式啦、日式啦、歐美嘅式啦，咩類型嘅食物都有嘅。咁我咧就兜個圈，同大家分享下。希望今段影片咧冇咁震啊，一路試啦。早前咧就去咗商場拍，又係用呢個方法拍，咁但係太震同埋太歪啦，所以咧抌咗啦段片。呢個商場每一層嘅面積唔係好大嘅，咁但係就好集中咯，好集中，有好幾個門口。咁就行完地牢呢一層啦，又已經好快啦。咁我就開始上樓上啦。而家係1點幾咧，應該食晏時間。咁今日係平日嚟㗎，唔係假期嚟㗎。農曆新年假期都過咗㗎啦，所以都算幾多人啦。因為而家仲係 MCO 期間，好多管制嘅，即係你要喺指定嘅範圍活動啦。你冇咩特別事唔可以周圍去啦。好似今日咁樣，我有特別事嘅，我需要出嚟做嘅，需要出嚟換嘢嘅，先至可以周圍去啦。嗱，呢度都有買蘋果，咁買 Apple 咧，呢度咧就好多 Apple 嘅專門店，但係就唔係 Apple Shop， 咁佢哋應該係啲代理嚟嘅，排晒隊嘅喎，但係成間鋪頭都係買 Apple 喎。個大牌子都有晒㗎啦，華為啊、Asus 啊呢啲啊。賣電腦嘅有賣電腦啦，咁啊地面呢層咧啲大牌子咯，大牌子就喺地面啦。
咁啊，如果同我哋香港嘅電腦商場比較，黃金啊嗰啲咧，咁呢度就企理啲、乾淨啲，有冷氣，乾乾淨淨咁樣嘅，啲路又闊啲，又有得食下嘢咁樣。你行到肚餓咧，又有得食下嘢，仲有按摩㗎啦，上邊。第一層咧都已經花多眼亂啦。不過咧，通常咧我自己買電子產品咧，我就會上網睇咯。Samsung 都喺度啊。Samsung 出咗新電話，呢個好正啊，我都想要啊。因為佢影相啊、影片咧就好靚嘅，即係用呢個而家用電話拍片咧都可以唔使用相機啦，可以真係唔使拎咁多嘢啊嘛。呢一度上半層咧仲有㗎，上半層咧就有好多唔同牌子嘅電腦產品啊 ，KFC 都有喎。呢個 MSI 我唔係好熟，但係佢應該係好多打機嘅朋友應該會好熟，因為佢啲電腦咧應該係做打機用嘅，係咪咧？睇下呢啲電腦凳幾靚，由500幾蚊到1000幾蚊都有啊！呢啲啊打機嘅電腦都有分㗎。好，又行返轉頭啦。哦，呢間咧係咩嚟嘅咧？呢間係電話公司嚟嘅，即係上台嗰啲啊，上電話台嗰啲公司啊。好，咁我而家上1樓啦。疫情期間呢，就好多限制嘅，入商場又要登記，每去一間鋪頭都要登記啊！1、2、3、4、5層，加埋地下6層，加埋地牢7層咯，總共7層。咁啊，有啲細檔，有啲大檔。哇！你睇下前面嗰間，而家咧今年嘅潮流就興做 KOL 噶啦。咁啊，所以賣呢啲自拍神棍啊、腳架啊、燈啊嗰啲咧，好多鋪頭都賣噶啦。嗰啲穩定器啊，咁賣相機嘅鋪頭反而少噶啦。呢度咧就係賣電話嘅，一個個檔口咁樣係嘛？你中意講中文就揾個華人樣，你中意講馬拉文就揾個馬拉人樣。賣相機嘅鋪頭咧就反而少啊，而家有啦，但係唔多。啊，幾多呢啲邋邋雜雜嘢上嚟揾咪啊！而家興揾咪啊！headphone，咁啊有啲大鋪啊分開晒一格格咁樣，細鋪咁樣形式啦。所以我通常買呢啲產品咧就會係
上網揾晒我想要啲乜嘢咁啦，上網揾晒想要啲乜嘢，然後先至咧就會落嚟鋪頭睇咯，睇實物啦，睇實物，跟住就睇價錢啦，睇價錢，跟住就都要睇埋個 service 啦。service 好嘅，咁我就會幫襯開，就會揾翻嗰間啦。因為呢啲產品咧，你買嘅嘢係一模一樣嘅。咁之後要選擇嘅咧就兩樣嘅啫，一個 service， 二個價錢。咁你話如果價錢同 service 比點樣比咧？我就會揀一個，如果價錢唔係爭好遠，爭少少嘅，咁但係個 service 好咧，我會揀嗰個鋪頭。咁一啲產品啦，有啲產品如果佢冇乜機會壞嘅，冇咩嘢要 service 嘅，可能你買個腳架咁樣，買個電尿袋嗰啲啊，咁嗰啲冇咩要 service 㗎啦，咁嗰啲我咪會揀平啲咯，梗係。咁好多時呢個世界都係價錢同你嗰個時間都成正比例嘅，即係有時可能喺我自己嘅區買到嘅，喺我自己嘅區買到一個產品，咁但係你出到嚟呢啲商場多嘅，咁買到嘅可能會平啲咁多，但係可能你時間同車錢都喺翻度喎。咁你話我有時間嘅，我又中意行街嘅，咁我梗係出嚟買啦。或者有時上網買仲平嘅，我咪上網買咯。不過咧，嗱呢一類型嘅商場商鋪咧，大家都要睇下㗎。有時同一個產品個價錢可以相差好遠，可能相差超過30%、40%都有我見過。好多原因嘅，有啲鋪頭做生意叻嘅，可能佢有幾個鋪喺呢度，可能佢有10幾個鋪都唔奇嘅。咁佢咪可以一啲鋪嘅裝修靚啲，定位高啲，咁賣貴啲咯。一啲鋪就裝修親民啲，咁佢個定位低啲，咁賣平啲咯。咁吸納到唔同嘅客人啦。有啲客人佢哋會感覺去大鋪買、大牌子買，咁佢會覺得安心啲嘅，咁會去買啲貴啲嘅鋪頭咯。咁有啲人就會揀啦，揀緊價錢啊，咁慢慢行啦，揾啲細鋪買啦。咁另外一樣咧，都有呢度都有我哋香港人叫水貨啊，都有水貨行貨嘅。咁呢度就唔係咁叫嘅，呢度就唔係咁叫嘅。咁但係個分別都係有保用冇保用啦，同埋有抽稅冇抽稅啦。因為呢度嘅電子產品、進口產品都係要抽稅噶啦。咁我哋以前香港就免稅港。呢度就抽稅港咯。咁嗰啲冇抽稅嘅產品，咁就可能保養都唔知有冇啦，或者未必係去返原本嗰個代理商保養咯。等於我哋喺香港買水貨一樣啦，買水貨平咗㗎嘛。新年咧買啲電子產品應該係最熱鬧嘅地方嚟㗎啦。個個新年啊換新機咁樣啊，或者逗個利是有利是錢，或者出雙糧啦。馬來西亞呢邊都興出雙糧，有個即係個 bonus 咁樣嘅喎。聽我個朋友講，佢哋都新年都有 bonus， 農曆新年，即係尤其是華人老細嗰啲啦。有錢就梗係身痕㗎啦，想買嘢啊，使咗佢咯，咁助長經濟嘛。
咁啊，去到2樓咯喎，嗱，越上越高，越高就越多人喎，越高層就越熱鬧，係咪啊？香港朋友睇咗咧，係咪好似去咗深水埗黃金商場啊？啊嗱，你要買包塔就係呢啲地方啦，齊晒嘅。呢間鋪好犀利㗎，入邊好多嘢買嘅，嗱嗱雜雜乜都有嘅，咁我唔入去啦。咩濕濕碎碎嘢都有。呢啲男人聖地啦，呢啲係大鋪啦，大鋪咧就整齊企理啲。不過咧有時啊，嗱，唔好以為大鋪嘅嘢一定貴喎，有時下下咧大鋪嘅嘢咧平過細鋪都有喎，得意喎。所以真係花多眼亂，只可以用一個形容，花多眼亂。維修嘅又有，哦，呢間專賣偏打嘅咯，188商場有一間就係咁嘅，出翻去先，各色其色啦。遊戲機嘅呢間賣，遊戲機咧特別吸引嘅係咪啊？圍住晒。PS4、PS5 都有喎。PS5 呢度賣幾多錢咧？我都唔捨得走啊，係咪啊？而家啲遊戲機真係好鬼犀利嘅。好，我上去睇下先。咁啊，一圈一圈咁行下啲細鋪，睇下嘢，咁啊個零兩個鐘頭就消磨咗㗎啦，啲時間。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喺馬來西亞咧，我哋咧就係睇呢啲嘅咯，電視盒啊，咩台都有㗎啦。因為而家世界各地都可以用嘅呢啲電視盒，有得上網就得㗎啦。咁啊睇晒嘅。入呢間鋪行下先，呢啲大鋪。想揾個 headphone 啊，揾個耳機啊。而家我啲耳機咧真係用到爛嘅。哦，呢粒嘢30幾蚊，好鬼貴啊，係咪啊？
有啲配件咧，有啲產品咧，呢度就馬來西亞，如果同香港比咧，都係貴嘅，因為可能好多都係入口嘢。熟嘅鋪頭好多，頭先我買咗呢個130蚊，老闆收我。喺呢度咧買電咧好貴嘅呢度，所以咧我就用叉電啦，轉咗。Sorry.買插蘇咧嗱，如果大家過嚟馬來西亞住咧，記得要買防雷嘅插蘇啊，啲拖板啊，尤其是你啲電腦產品啦，因為馬來西亞吉隆坡，尤其是吉隆坡，雷暴嘅發生率係好似係世界第一位喎。咁啊唔係24小時不停行落去，每日都咁樣踢你幾下咁樣啦，閃幾下咁樣啦。而家農曆年階段咧，就呢度係最熱嘅，咁就冇乜雨水。農曆年呢個階段，咁啊好啲。過農曆年啊，咁啊開始啊，又涼翻啲啦。嗱，如果唔行入內街咧，就好快嘅一個圈。咁你兜下內街，咁啊又多啲嘢睇啊！再上，不過我啊中意行越上越高嘅喎，就算喺香港行呢啲電腦商場都係嘅喎。越上越高咧，有好多鬼馬嘢睇嘅喎，有時有啲細鋪啊。咁啊呢度我哋最頂嗰層4樓，呢度就有啲鋪都冇開㗎。高啲啊，平啲租啊，你做維修啊，做 service 啊。咁啊有個地方飲下嘢嚇，哇幾多電腦，幾多舊電腦。呢度係咪 Samsung 嘅 service 咧？係喎 ，Samsung 嘅 service。係咯，唔同牌子嘅嗱 ，Motorola 都有喎，Motorola service 又有，係啊，全部 service 喺晒呢一層啊，真係有幾方便喎。啊，嗰度擺低 service， 呢度坐低飲杯嘢。
好啦，咁啊一層過，一棟大廈搞掂晒所有我哋需要嘅電子產品，解決晒所有問題啦。好，今日我哋呢段影片呢就睇到呢度為止。喜歡嘅朋友就撳埋個訂閱掣鐘仔，分享下俾其他朋友。建設性嘅留言，咁啊 DJ 日記呢就會繼續圍繞住我哋嘅生活，拍多啲唔同嘅影片同大家分享。